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亞比貓山係玩樂節啊！咁我哋就由瑞典嚟到而家英國啦。跳咩啫？我都唔係瑞典過嚟嘅。我哋就之前咧就喺瑞典行完一次山，一次啦，一轉啦，係啦，行咗6日嘅山，係啊。咁啊，而家嚟到英國咧就探下，即係探 Monty 啊，最緊要係。兩位移英港人啊！咁我哋今次會去邊度咧？咁最嚟嘅 Peak District， 我哋喺 Castleton 呢個地方。咁啊，呢個 Peak District 咧就係英國中北部啦，一個都算係最出名嘅 National Park 嚟嘅。個範圍好大嘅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只係會行其中一小段嘅啫。但係我諗個風景應該都非常之靚。冇錯啦，我哋距離係 Manchester 大概9個字車程咧，就到咗呢度啦。係啦，如果喺另一邊嚟就石飛聯啊，唔係石飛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哋認知英國嘅地理咧都係靠英超嘅。冇錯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嚟嘅咧就行呢個英國叫做最出名嘅 National Park。乘機就介紹下英國嘅山俾香港人識啦。兩位移英港人又分享下啲移民前後老交戰啦。係啦，可能大家睇完呢條片，覺得啊，原來喺英國生活都有啲咁好嘅自然環境，就可能吸引大家再嚟多啲英國生活或者居住啦。係啦。今次旅程我哋會喺 Peak District 嘅 Castleton 出發，途經 Speedwell Cavern、Blue John Cavern 兩個山洞。之後登上今次旅程嘅最高峰 Mentor， 再沿山脊行，途經 Bedtor、Lewes Hill， 最終翻到去 Castleton 完成今次嘅旅程。今次行程係10公里，需時係4小時，難度係2粒星。星沿途咧都望到好多幾靚嘅自然環境㗎，即係有好多人養羊咧喺個山谷度咧。係啊，其實而家咧試下望去前邊。成個山頭咧好多白色點點㗎，嗰度已經係好多羊㗎。係啊，好 Q 啊！好搞笑嘅，喺條路度瞓喺度咧，唔理你㗎。我哋就喺呢個 Castleton 啊呢個地方出發。一出發都有啲 outdoor shop 添。咁始終呢度係 National Park， 咁可能好多中意戶外活動嘅人士都會嚟呢度。頭先都見到有啲當地人啦，都已經開始整裝待發啦，係啦。琴日咧，胡謙帶咗我去 Tesco 同埋咩超市啊？邊間啊 ？Sainsbury 啊，係啊。我覺得係我自己作為一個旅行者咧，我係幾開心喎去嗰度，因為咧可能始終我哋都去咗唔少地方咧睇嗰啲紀念品咧，即係有陣時都有啲庸俗噶嘛。反而睇翻當地人咧，佢哋嘅消費啊，琴日我覺得幾好睇喎，琴日我即係超市啊嘛。係啊，其實我都幾中意睇超市。其實我喺瑞典咧，你冇去嗰日咧，嗰晚我都去咗個好大嘅超市。係。咁我都覺得啊，其實都好多嘢睇。因為佢有埋電器啊。你有電器添嘛？係啊，頭先。咁真係好犀利。係幾好睇啊！我淨有嘢想買到啊！我係。有時唔係話啲嘢有咩好睇，而係佢成件事同你平時個習慣好唔同咧。就有個趣味喺度，係啊，即係原來牛油係幾錢喎咁樣，係啊，係咪真係咁貴咧咁樣？原來你又覺得有啲諗法咯喺嗰時候。我犯咗一個好大嘅錯誤，都唔係好大好細啦，就係買咗一支奶狀嘅飲品，我一翻到去諗，點解結嘅？瑞典嗰次係啊，原來成支都係 yogurt 嚟。係啦，咁我哋出發冇幾耐咧，就沿住呢個西邊行啦。咁啊，其實已經見到。左右兩邊咧都有啲好靚嘅山丘啊！咁我嚟緊就會穿過一個好靚嘅山谷嘅。嗱，我諗斷估咧，我哋今日行嘅路線都係眼前呢一度啊，上去前面個山峰，然後打橫行咁樣兜翻嚟呢個城市。啱啱 Raymond 講嘅咧，其實就係移民咗嘅朋友，好多時有好多嘢要處理啊，或者要適應啊，或者照顧屋企人啊，係啦，咁所以會個 schedule 比較繁忙。你有車牌啦，咁你唔係個屋企人有車牌噶嘛？咁譬如好似我屋企咁，我屋企得我有車牌噶嘛？咁就一句説話講晒㗎啦，就係你嘅 schedule 係你嘅 schedule， 你屋企人嘅 schedule 都係你嘅 schedule。責任越大，能力就必須越大。谷出嚟嘅，係啊，我唔會講話能力越大責任越大嘅，本身唔存在嘅呢樣嘢。係啊，呢樣嘢即係Marvel存在嘅。係啦，現實生活係責任越大，你就要谷到佢哋嘅能力必須越大。即係我都係唔中意一面倒咁樣話，移民好唔好？即係好差好差，定話移民好好，兩樣嘢你都有嘅。我哋可以望下究竟我哋身後邊有幾多綿羊啦。我哋係沿翻頭先落嚟嗰條車路啊，定係佢有條行路點樣上去？行一段車路先啦。
即係可以一陣經翻嗰條好多綿羊喺度。係啊，過晒嗰陣綿羊。嗰啲綿羊好似做鑊粒咁樣嘅。嗱嗰隻食得啦啩？呢個講法好中國人啊！睇嗰樣嘢食唔食得啊？好啦，我哋大概出發行咗3個字啦，咁啊嚟到呢個 Speedwell 嘅 Cavern 啊，咁啊其實係一啲山洞嚟嘅，咁啊呢度應該係可以開放俾遊客入去參觀一下嘅。不過我哋今次就純粹行山，就唔特別入去啦。大家有興趣有時間就可以逐個探索啊。好，過咗呢個 Speedwell 嘅 Cavern，咁咧嚟緊就會進入一個好靚嘅山谷啦。Respect and protect nature， 尊重及保護大自然啊！咁係咪先？馬槽嚟㗎，人哋走啦！搞笑佢哋飛機椅，羊嘅飛機椅。又要過馬路啦啲嘢，好危險啊！你睇下隻羊過馬路啊！大晒啊！唔理㗎。前面又嚟啦，佢亂咁過馬路啊！好多羊屎啊！哇，好難避啊！黐線嘅，地雷一樣啊！仲有啲好新鮮嘅添。好啦，我哋過咗一個好靚嘅山谷啦，同埋好多羊啦，同埋好多羊屎啦。咁啊嚟緊咧，我哋就入閘啦。喺呢度穿過呢個閘，就進入一啲離開馬路邊啦。係啦，咁啊記住呢啲門過咗就一定要閂翻好。咁啊等啲羊咧就唔好周圍走啊。但係其實都有啲羊係喺呢個區域㗎。係啊，係可能屬於另一個家族㗎啦。係啊。咁講翻啦，今日嘅路線咧其實係一個round trip 嚟嘅。咁所以如果揸車嘅朋友咧就都幾方便嘅，因為起點咧有埋停車場，咁仲有啲店鋪啊可以買啲小食都 OK。餐廳都有㗎嗰度。係啊。好，咁我哋離開山谷，開始去到一個比較高啲嘅山丘位置啊。哦，今日爬得唔高嘅係咪？今日爬得唔高嘅，今日最高好似係500幾米高啫。咩啊？好，咁我哋咧上咗呢個山丘平地之後咧，嚟緊有個小景點嘅，就係呢個 Blue John 嘅山洞啊。聽講前面係出產一啲螢石嘅，咁啊，如果螢石對於影相嘅朋友嚟講，應該都比較熟悉啦。少翻啲雲會更靚啦，但係如果再少好多雲咧，又熱㗎啦。因為英國咧好得意嘅，一有雲或者落雨啦，個溫度同即係啲雲一散晒個溫度咧。其實唔止英國嘅，我哋喺瑞典都體驗得好清楚㗎啦。因為香港唔係好覺㗎嘛。唔係香港講幾時都咁熱咯。係啦，係啦，有熱同埋好撚熱。係啦。我其實要比你更加小心，因為我而家仍然係拗柴嘅。英格蘭除咗有個叫 Peak District 咧，就另外一個叫Lake District 咯，即係湖區咯。嗰個我未去過啊。喺邊頭㗎？曼城好似爭2個鐘車啊。係邊個方向咧？向北係咪？北部，即係再北嗰度。係英格蘭北部。係。咁即係開始近愛丁堡嗰度。好似係向格拉斯哥格拉斯哥流浪。都係嗰啲啦。就向格拉斯哥流浪去嗰個方向咯。即係好容易一講格拉斯哥就加個流浪喺後面。係啊，我哋啲垃圾。愛丁堡就係冇熟悉嘅球隊，所以你就只係愛丁堡廣場啦會加。咦，呢度有個小 shop 喎。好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 Blue John 嘅呢個洞穴啊，咁啊要收費都唔平噶。好，
係咁意睇下啦。我哋就唔會入去啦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呢個 Blue John Cabin， 咁啊繼續上山啦。咁我哋嚟緊咧就要向眼前呢一個山峰啊，叫咩啊 ？Mantor 係啦。其實個內裏意思就即係 Mother Hill 咁嘅意思嘅。咁啊，應該上完呢個山頂就沿住呢個佢嗰個山脊，咁就向呢邊行。咁呢個山脊都好出名嘅，因為喺嗰度嘅風景都非常之靚。咁我哋上去就可以睇個究竟啦。哇！呢架車真係嚇人啊！佢呢個係啦，係有中文字喺度嘅。副駕有個奇怪嘢喺度，有中文字喎，見財起喎。哇！好有品味啊！係啊，共嘢一路啊！你見到佢啲裝飾。好啊，離開 Blue John 嘅礦洞咧，就行咗10分鐘，咁又嚟到另一個站啦。好，咁就哇！呢度啲草地好舒服啊，行到哇，好似嗰啲酒店地氈咁樣。哇！呢度真係隨時間都會有360度嘅靚景，好舒服。你睇下後邊幾哇，望過去對面啲山丘，你見到啲人咧行過咧，好似另一個風景。係啊。呢個角落係勁靚。好，咁我哋又攀升咗一段啦，咁啊又要入閘啦。Welcome to the gate。而家靠機啊，呢個係咪？靠機。咁其實我哋今日行呢條路線都算係都幾熱門嘅，所以沿路都見到一啲人啊。我諗大家嚟行都唔使驚話太偏僻嘅。好，我哋嚟緊就向住呢個路牌指示啊 ，Mantor 應該咁讀啩 ，Mother Hill 啊。哇！對面啲田好靚啊！唉，如果再晴天啲真係100分。登緊頂啊！冇錯啊，登緊啦。嗰邊都有得行喎，睇嚟。係。不過我哋今次就唔行呢邊啦。好啦，我哋行咗2個鐘啦，就已經上到嚟呢個Mantor 嘅山峰啦。馬大橋500幾米啦，咁啊見到有叫做英式嘅標高柱啦，咁啊我哋就喺度休息放下飛機先。
好啦，嚟到今次旅程嘅最高點之後呢，咁我哋就隨即落山啦。咁我哋嚟緊呢，就會沿住眼前啊呢一個都幾靚嘅山脊呢，就一路橫行啊。咁啊去到最尾嘅 Loose Hill 之後呢，就落翻山啦，去翻下邊嘅一個灘，就係我哋頭先出發點啊，Castleton 啊。咁喺嗰度呢，就完成今次嘅旅程啦。咁啊不過嚟緊睇嚟都仲有一段比較長嘅路要行嘅。但係眼見難度就唔係好高啊！我中意啊，難度唔高。好，一路落山啊！咁啊，見到其實我哋右邊望落去嘅呢啲田野都非常之靚啊！咁啊，養羊為主嘅。係啊，因為頭先喺山頂咧就比較多雲咧，睇得冇咁靚。呢啲美景啊，盡入眼簾啊！好，咁啊喺山頂落嚟咧，其實都見到沿路呢一段咧，都係啲大石磚路啊！咁啊，相對都唔太大難度啊！咁啊，亦都某程度上表示住呢度係一啲正式嘅山徑嚟嘅。哇！我見到頭先有啲人踩單車上嚟啊，好犀利啊！啊，前面都有幾個 mountain bike。咁樣上咯。即係 mountain bike 最勁唔係落山，我覺得係上山啊！哇！好啦，真係呢度嘅天氣咧，真係變幻莫測啊！陰晴不定啊！而家咧又落起雨上嚟啦，不過都 OK 啦。咁啊，始終都係算係毛毛細雨，加上而家嘅路面咧都簡單嘅，係啦，唔太大難度啦。咁我期望咧行到前面嘅山頭咧就可以好天翻啲嘅，係啦。因為其實咧今日嘅天氣預測咧係下晝會好天少少嘅。咁而家咧開始踏入下晝啦，即係12點正。咁啊，唔知會唔會如嗰個天氣預報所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就嚟到英國行山啦。係，咁我諗英國對於大家嚟講，咁啊最熟悉啦，就係前宗主國啦。係啦，前殖民地嘅宗主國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呢近幾年咧，我諗都成為一個港人嘅熱搜啊。係啊，就係移民嘅一個其中一個熱門嘅地方啦。係啦，即係我諗由北至 Scotland 到南至London 係啊，修咸頓啲地方都遍佈唔同港人啊。即係我哋今日喺曼城都即係撞到唔少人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咁啊後邊兩位就更加係已經移民咗2-3年啦。係啦，已經都安定落嚟。佢哋好適應啊，你 feel 到佢哋係啊。係啊。要移民去英國其實都好多嘢要準備。係，你不外乎衣食住行㗎啦。係啊。咁啊住嘅可以私底下 PM 我哋攞佢哋 contact，佢哋兩個咧曾經都做開地產嘅，可能有啲嘢可以幫到佢哋嘅。我哋唔會話咩良唔良心啦，不過即係我哋識開。我識佢啫，只係啦。佢哋可能其實佢哋會掘我哋一筆嘅，如果係我哋移民，可能佢做嘢好差嘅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咧呢啲私人隱怨唔講啦。咁啊，其實當然除咗住之外，即係嚟之前都好多準備啊！有一樣嘢我諗最主要就係搬屋啊！搬屋啊！即係我諗香港你都知道嗰種搬屋嘅麻煩㗎啦。係啊！即係但係你香港搬屋有個好處喎，你可以揾朋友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如果你啲嘢少少地嘅話，但係你搬嚟英國咧，真係漂洋過海，真係我真係唔知點算。唔係揾個朋友幫到，你要揾間公司幫你。係真係要靠專業人士嘅。今次我就介紹你嘅就係迦南搬屋有限公司啦。係啦，冠名贊助。係啦。咁點解我要推薦佢咧？一來其實佢都同我哋偽君子劇團啦，或者好多劇場好多合作啊，即係好支持我哋嘅。咁啱佢又知道我哋嚟英國喎，佢又話不如你哋又講下、介紹下、分享下咁樣。佢話一般4人家庭咧，即係2大2小啦。咁佢話至少咧都30箱起跳啦。係30箱即係紙箱啦。30箱紙箱，即係我諗大概2尺長嗰啲紙箱。佢話首先你唔好計搬家私先，我當你冇家私要搬嘅，淨係搬你個人物品。係30箱，衫褲鞋襪啊，啲生活用品啊，啲收藏品啊。係啊，咁都走唔甩㗎。走唔甩㗎啦。咁佢就話即係大概可能搬2至3個月到啦，係啦，即係譬如話由你去收箱，到去寄到過嚟，你喺呢邊英國開箱，咁大概2至3月啦。咁又視乎淡旺季啦，咁可能究竟淡季快啲定旺季快啲，我哋都唔知嘅。但係好重要嘅一點就係咧，
加蘭搬話我知道佢哋嘅 CS 服務非常之好嘅。冇錯，係啦，佢電話係24362222，係啦，有咩事打俾佢，係啦，咁你可以問啲好詳細資料，即係譬如報價嘅，老實講我講你都唔好信我啊！我覺得加蘭個好處咧係好貼心嘅，就係佢好人性化。即係譬如話，如果你屋企啲家私其實都係喺 IKEA 買嘅，係啦，咁佢就話：不如你唔好搬啦，即係唔係話唔想賺你錢？咁其實咁你都好易買到噶嘛。係啊，即係如果我想賺你錢嘅，我梗係幫你搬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哋就會即係幫你諗多少少。因為加蘭咧，其實個重點咧，即係佢標榜嘅嘢係服務，即係價錢咧，可能呢個世界上永遠有人係做得低過你嘅，係啦，呢個大家都明嘅，即係。係啦，但係服務咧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加蘭係佢嘅優勢啊。係啊，我記得有樣嘢幾有趣啊！我同佢問，有乜嘢建議啲人搬屋要留意咧？佢話搬屋咧，即係當然要搬啲有紀念價值嘅嘢啦，咁樣。我話咁有咩係你覺得最有趣、最值得分享咧？佢提醒我哋咧，原來按摩椅咧係好有趣喎。佢話因為咧，如果譬如你用開某嘅牌子或者某一個型號按摩椅咧，你喺外國咧唔容易買到。都真係，如果有機會都 keep 啦。係啦，佢話真係，如果你覺得真係咁有價值咧，咁你咪照搬咯，你又用到係咪先？即係佢就好 suggest 呢啲啦。我記得有啲提醒嘅就係話，千祈唔好擺飾物，所有寄嘅嘢咧都要清關嘅，而食物咧係一定唔可以寄嘅。因為萬一咧，你諗下喺船度，你可能有寄鮑魚過嚟啦，咁咪養老鼠，咁你知啦，航海有老鼠，老鼠就伴隨架船永恆啊嘛，係咯，咁影響好大問題嘛，所以呢啲食物就係完全打咩嘅。咦，我咁啱咩？其中一個咧係真係加蘭嘅真實用戶喎。係，嗨，大家好啊，咪就我咯。聽聞你搬好多㗎喎。係啊，我想當年係搬咗88箱。哇，88箱好多喎。你搬咗3個家庭嘅份量喎。係啊，仲要加一啲小型嘅家私咁樣咯，係啊，所以係好多嘅。當時嘅服務係點咧？哇！我非常之滿意啊，其實，因為咧，其實佢哋嘅回覆我嘅速度非常之快啦，即係我係透過首先打個電話啦，即係問佢哋，喂就究竟嗰個收費啊流程嘅收費又點啊？咁好回覆到我，同埋佢話俾你知我大概幾多嘢就大概 call 個價俾我聽，咁 OK 咗就繼續即刻去 proceed 咁。可能你喺香港嗰邊，你又預知到點樣俾啲貨㗎啦。係啊。咁喺呢一邊英國點樣收貨咧？我從來冇擔心過，唔知點解，我好放心啊真係。以我所知咧，佢哋係有一啲合作開嘅 partner 嘅，然後佢哋就負責英國嘅運輸嘅。係咁就即係直接送到府上啦。係啦，大概就係你喺香港船運去到英國清關之後咧，就擺喺英國某一個倉嘅喎。咁啊喺英國佢有相應嘅 partner，佢哋同我哋合作嘅伙伴，就安排貨運俾我啦。係啊，咁啊佢當佢ready 係可以從呢個嘅貨倉運嚟嘅時候，佢即刻打俾我，就同你約時間啦。你邊日得閒啦？咁我哋嗰日得唔得？咁啊 OK 嘅話，咁就安排送貨。因為咧，其實牽涉到一個全倉嘅問題。加蘭我知道佢有做埋一個全倉服務，即係譬如有陣時你可能喺香港買樓啊，但係可能你英國未買樓噶嘛。咁你點算咧？又或者你英國買咗樓，但係未收到樓，因為呢邊收樓係好唔穩定嘅時間。咁點算咧？原來咧，加蘭都有個全倉服務喎，就係佢會傳到一個你合適收演嘅時間咧，佢先至幫你做晒所有嘢，寄過嚟嘅。同埋我又知道一個附加服務嘅喎，就係即係嚟頭先講啲家私，喂呢件嘢真係唔好攞去啦。咁咧加蘭咧，佢係有辦法幫你處理咗一啲可能你真係唔需要嘅家私嘅。係啦，佢可以幫你做埋即係丟棄服務嘅。係啦，即係可能你真係全部家私我唔搬過英國啦，咁但係唔要，咁點樣咧？甚至乎其實你個人已經離開咗香港㗎啦。係啦，我淨係口頭上 order 咧，佢都幫你做到嘅。幫你。其實所有服務咧，可能佢冇喺佢嘅服務 list 上面嘅。即係餐單冇嘅，但係你要同個 CS 傾出嚟啦。係啦，都有機會得嘅。當然我唔會擔保咩都得啦。係啦。但係我諗人性化嘅嘢佢都會幫你適當處理嘅。當然啦，其他可能移民都有好多問題嘅，咁就希望喺呢一方面嘅範疇上就減少少少負擔啦。你留翻啲精力煩其他嘢。係啦，咁啊我哋嚟緊咧就唔繼續講搬屋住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搬屋嘅問題咧，就可以打呢個電話24362222。係啦，加蘭搬屋有限公司。係啦。
你可以搭我朵，係油王介紹嘅。胡鬚仔又得，係啦，未必有折嘅，但係可能會同你 say 個 hi。係啦，個師傅好啲，已經着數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嚟緊就行埋餘下嘅山先。歡迎 PM 我哋嘅呢啲問題。係啦，嗱，心路歷程可以睇我 channel 嘅。係啦，係啦。Bonnie 喺呢個移民路上都有好多波折嘅。係啊，好多嘢可以分享啊，可以睇我 channel。好，我哋就向住呢個 back tour 啊，我哋尾二嘅山峰進發啊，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回望下後邊啦，我哋就喺遠處一路行過嚟啦。咁啊，呢度就冇話一個明顯嘅標高位置嘅，咁啊不過見到有好多呢啲碎石頭喺度啊。好，望下下邊先。好，既然係咁嘅天氣呢，就無謂喺度停留太耐啦，繼續向前。好，咁啊嚟緊就會登上最後一座山峰啊 ，Loose Hill 啊！嗱，回望我哋已經見唔到後邊嘅路啦，已經好有寓意㗎。而家問過嚟就唔好望翻轉頭啦。亦都係見到，無論係後路啦，定係前路啦，都係茫茫，都係茫茫嘅。最清楚只係眼前呢幾步啫。最緊要就行好而家嘅路，唔好撲街。好，嚟到今次旅程嘅最後一個山峰啊！喺咁嘅天氣之下，我哋都食埋條腸仔咧，就繼續落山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落山，咁啊稍微低咗啲之後咧，個天色又正翻啲啦。因為我哋離開咗呢個啲雲層啊，咁啊見翻下邊嘅田野嘅風景又靚翻啲啦。好啦，我哋落山嘅路咧，其實都比起平時我哋香港行嘅有特別，就係我哋經過啲羊欄啦，咁啊推過好多閘啦，咁啊呢一度咧直頭要跨過去，但係你以為係有啲問題咧，其實你喺呢個寫住 public footpath 嘅，其實係啱嘅。我哋都跟住我哋本身地圖所標示嘅路行緊，咁所以如果嚟呢度咧，就最好 download 翻啲行山 app 啦。哇！佢好 gap 喎，呢個閘要咁樣過嘅，要入咗啲，然後再開，係咯。好，咁啊出翻嚟石屎路，我諗就行到一小段就已經可以翻去攞車啦。回望翻我哋頭先行嘅山脊。好啦，行下行下就出翻嚟大路啦。咁我應該係右邊啊。咁啊翻返去我哋出發嘅停車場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行咗大概5個鐘啦。咁啊兜咗一個大圈，而家就翻返嚟呢個 Castleton 嘅遊客中心旁邊。咁啊完成今次旅程啦。係，其實唔使5個鐘嘅，不過我哋但係正常我見啲顯示就行3個鐘或者4個鐘都行得。係啊，好快，好易行嚟嘅。不過就我諗其實見到風景咁靚，都唔需要行咁快嘅，慢慢享受。又拍嘢啦，又傾偈咯。係啊，玩下飛機咁咯，但係唔係好影到嘢，太大。係啊，頭先今日天氣真係唔算好好，最好係而家你見到。
俾佢講。係啊，要戴眼鏡啊，太陽啊。但係我哋嘅旅程就已經完結啦。係啦，其實呢個 Peak District 咧都仲有好多地方行嘅，我就未必有機會再介紹啦。咁可能大家睇翻 Ronnie 嘅爆爆貓頻道。我會繼續拍翻㗎啦，係啊。係啊，咁啊繼續介紹啦。咁啊，如果對呢個搬屋嘅資訊有查詢嘅話，咁就可以打呢個電話24362222。係啦，嘉南搬屋有限公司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大家對有網介紹記住得，或者如果大家對喺英國買樓有啲咩疑問嘅，就可以問下。我而家都冇做㗎啦，不過你即管留意睇我幫唔幫到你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就繼續好好生活啦。咁啊，時間差唔多啦，係時候講再見啦，拜拜。